菜园里有只小小鸡，做虫吃米，叽叽叽，嘎嘎嘎，嘎嘎嘎，走来一只小花鸭，它说小鸡叫神奇，比不上爸爸大公鸡，叽叽叽叽叽，叽叽叽叽叽，小鸡听了笑眯眯，小花鸭别着急，长大我会哦哦啼，哦哦，嘎嘎嘎，叽叽叽叽叽，叽叽叽叽叽。跟住咧冇啦，就冇啦。哦，呢啲係咩？幼稚園嗰陣時學嘅咩？唔係啊，係咩？小學係咩？有呢啲嘅咩？哦，我都未聽過呢啲。小學喺邊度學啊？即係班裏邊。係。咁得意嘅，一齊咁做啲動作啊？咁得意嘅，幾得意喎又。係喎。咁做功課先，玩，跟住先至咩？真係冇啦。OK。多謝你哋嘅表演喎。那我再想一想呀，還有沒有？你講英文呢 ？Shake your hand, shake your hand，哈哈哈哈哈。